老細，係咪過嚟食飯啊？係大鵬哥，我係你粉絲嚟噶，好中意睇你視頻噶。多謝你先。喺邊度過嚟啊？我專程喺香港過嚟噶。嚟呢度個見面禮，少少心意。哎，多謝先。嗱，客氣啦，真係冇破費。攞住啦，你經常都講禮輕情意重啊嘛。咁好啦，多謝你先。咁點稱呼你啊？叫我阿玲得噶啦。凌哥，你好。咁我哋有飲茶啦。好，凌哥，坐啊。好。大鵬哥，我好中意睇你視頻嘅，好中意聽你講嘢，你講嘅嘢好有道理嘅。過獎啦，凌哥，我都係有嗰句講嗰句啫。道理咧，人人都懂嘅，但係要經歷過先會明白噶嘛。冇錯，我經歷過，所以我好認同。啱嘅，做人都係咁噶啦，經一事長一智啊嘛。凌哥，沖個陳皮白茶俾你飲，唔知你中唔中意飲？冇問題嘅，你沖咩我都咁中意飲。呢個陳皮白茶咧唔錯噶，我自己平時都飲嘅。好似依家呢個咁嘅天氣咧，飲個陳皮白茶幾好嘅。嚟，凌哥試下，試下凌哥呢個陳皮白茶咧唔錯嘅。我試下先。呢個茶好清潤，好潤甜喎。潤甜咧，呢個陳皮白茶咧係用5年嘅新會陳皮加7年嘅福鼎白茶工藝製作而成嘅，飲落去既有陳皮嘅陳香、甘香，亦都有白茶嘅潤甜，幾好㗎。我聽人講白茶比較寒嘅喎，我怕寒，所以我平時都好少飲白茶喎。凌哥，其實白茶咧佢就唔係寒嘅，佢屬於一個中性茶。咁剛啱做出嚟嘅白茶咧會比較寒，要放3年先飲得嘅。人哋話3年茶、5年藥、7年補、10年丹，就係講福鼎白茶啦。而呢個白茶咧經過7年嘅微轉化，已經係形成一個中性茶嚟嘅，唔寒唔熱，放心飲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大鵬哥，我幫你買啲翻去，飲落去幾舒服啊！嗌咩啊，凌哥？陣間攞2罐你攞翻去，禮尚往來，禮輕情意重嘛。咁點得嘅？你呢個茶都應該唔平啦，我啲酒值都咩錢啊？凌哥，我呢個陳皮白茶咧就唔貴嘅，69蚊1罐半斤，1382罐1斤，仲送多個燜焗壺，貴咩啫？哇，咁又真係幾實惠喎！梗係啦，凌哥，嗱呢2罐咧就俾你攞翻香港飲嘅。唔使咁客氣啊，大鵬哥。唉，有乜所謂啦？又唔係好值錢嘅嘢。我做人咧就係咁樣嘅，你敬我一尺，我敬你一丈，你真心對我，我真心對翻你，我就係咁簡單嘅。大鵬哥，我就中意你咁豪爽嘅性格。唉，凌哥，豪咩爽啊？我份人咧就中意交朋友嘅。咁你喺香港專程過嚟搵我，即係當我朋友啦。咁朋友過到嚟，我肯定招呼好嘅。一陣間帶你試下我哋嘅清遠雞。好，飲茶啊！一起拍手，一岁方休。